沒什麼經得起苦楚，轉折變化不怕多。恨什麼真心去愛過，不要計較怎結果。怕什麼皮膚都擦過，還有心中的烈火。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日出天空這樣藍，煙花聚集亦燦爛。是短暫也燦爛，我們受傷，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係咪見到都流晒口水咧？咩？你有冇女喺度自己陣陣傾咩啊？冇嘥我心機啊！啲牛扒好小氣㗎。冇啊！我同媽咪傾緊遺囑嗰單官司啫嘛。哦，親自食啊！法庭咧已經接納咗秀峰嘅入稟狀，所以好快開始排期做聆訊㗎啦。冇嘢要同我講咩？要唔要胡椒粉啊？有咩唔怕照直講嘅喎。即使係加鹽加醋都係一種意見嘛。我同媽咪咧就覺得秀峰講嘅嘢可信啲啦。我哋一家人嚟嘅喎，你應該支持我哋㗎。嗱，坦白講啊，魏永標同凌秀峰咧個底都花晒㗎啦。如果我係法官咧，就兩個都唔信。俾杯咖啡我唔該。Sorry， 我遲咗。去咗美國咁耐，唔識人啦，一約你就遲到。唔係，頭先我一出門口見到阿哥，咁咪同佢傾咗兩句啫嘛。你哋兩個傾偈啊？傾咩？咪傾二叔啲遺囑咯。咁佢知唔知榮秀峰已經入稟法院要打官司啊？呢件事搞到好多人唔開心啊！連媽咪爹哋咧都意見不合，成日嗌交。你幫邊個啊？我即係話你信邊個啊？我信我哥唔會講大話。你信你阿哥唔講大話，咁你即係話我媽咪講大話啦？算啦算啦，就當我哋同佢哋冇親戚關係，好似睇新聞咁啊！魏天恒同媽咪同榮秀峰關係比較密切，而你阿哥咧關係就唔係咁好，點會無啦啦變遺囑執行人啊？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阿哥話二叔後來都唔信阿榮秀峰噶啦。呢一個係你阿哥嘅諗法啫，冇人知道魏天恒點諗嘅噃。總之阿哥佢唔會講大話啦。都話當嗰個唔係你阿哥咯。
我信我哥係無辜㗎。你可唔可以冷靜啲，唔好咁主觀去睇件事啊？都話當自己係局外人咁睇咯。你唔好對我哥有偏見啦，好唔好啊？偏見？我偏見？我話你偏幫就真啊！喂，不如我哋唔好講呢個問題啦，好唔好啊？梗唔講啦，我要翻工啊！我哋咁耐冇見，你咁快就走？就係太耐冇見，我覺得好難同你溝通啊！就當我對你姓危嘅有偏見啦。點啊？又打啲咩好嘢俾我啊？唔好睇住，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喂，炳兒，我哋唔阻你啦，我哋出去晾衫先啦。哦，好啊。咩事啊？我有個消息要話你知，你要有心理準備。咩消息咁嚴重啊？振邦要同秀峰結婚，唉，你唔好咁啦。我頭先咪同你講咗，要有心理準備嘅咯。咁你要我同你講啲咩好啊？唉，嗱，大不了我呢個天才細路仔同你洗多一次頭啦，保證幫你洗晒一切煩惱。想用啤酒嚟洗頭啊？都係我退出就係想成全佢哋。既然佢哋而家有情人終成眷屬咯，我哋唔係應該好好咁慶祝一下咩？你真係放得開？嗱，如果你覺得難受嘅話，你想喊就喊出嚟。我男人嘅膊頭可以借俾你挨一挨嘅喎。喊就無謂啦。不過洗頭按摩咧又唔拘喎。哇！呢排做嘢真係超攰啊。OK， 冇問題。今日你最大，你想點做就點做啦。點啊？你咪飲㗎？飲梗係飲啦。我哋祝佢哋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好。呢個站咧，聽日預備咗咩衫啊？我都話咗唔去啦。振邦係我哋個仔嚟嘅，佢聽日要註冊結婚啊！而家佢要儲嘅係一個專門同我哋華家作對嘅人，我去咪即係等於認同佢。如果你去嘅話，即係你企喺佢嗰邊，即係你唔信阿永標啫。我去唔等於我信邊個，唔信邊個。我只係想參加我個仔嘅婚禮啫，同件官司根本冇關係。我希望你都好似我咁諗。我知道你唔中意阿秀峰，但係佢同阿振邦經過咁多波折先喺埋一齊，呢啲就係佢哋嘅緣分。我哋做父母嘅係咪應該藉住呢次婚禮改善我哋之間嘅關係咧？對立永遠解唔開呢個結㗎，只有互相諒解同埋包容，先至可以化解怨恨，一家和氣啊！我冇你咁偉大啊！你呢一番説話夠同阿秀峰講過咯，佢有信咩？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可以坦白咁話俾你聽，我唔想個仔娶呢個女人。個仔而家已經唔聽我説話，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唔出席佢嘅婚禮，作無聲嘅抗議。唔通咁都唔得咩？站咧，你聽我講，你唔好再講，我沖涼瞓。多謝，恭喜晒！多謝，多謝。唔好意思啊，我遲咗。你冇遲啊，你係第一個到。咦？點解會咁嘅？你啲朋友咧？我哋諗住低調啲，所以冇通知朋友，只話咗俾屋企人知。我諗佢哋可能唔會嚟。唉，仲有時間。因為我打俾清雲睇佢哋去到邊。振邦、秀峰，恭喜晒啊！萬紅叔，你專登喺北京落嚟啊？你同秀峰結婚，我點可以唔嚟啊？啊！
浸人廠度有事，佢嚟唔到，不過禮到。嗱，多謝。文同叔，多謝你啊！誒，唔使客氣。如果你嚟咗就好啦，咁唔使驚冇證婚人啊。大哥冇可能唔嚟噶噃。哎呀，嚟啦！唔好意思啊，頭先大塞車，好在趕得切。阿爸，阿叔，青林，恭喜晒大哥大嫂，多謝，恭喜你哋。多謝老爺，多謝阿爸。阿媽同家姐佢哋唔係好舒服。我明白嘅。今日係你哋嘅好日子，其他嘢無謂講啦，夠鐘行禮㗎啦。我幫你哋影相。我請在座各位見證，我華振邦現娶榮秀峰為合法妻室。我請在座各位見證，我榮秀峰願嫁華振邦為我合法丈夫。我仲以為今晚餐婚宴你第一句會同我講我好愛你啊，呢啲浪漫開場白添。你第一句就講對唔住，好掃興啫。結婚係人生大事，我竟然俾唔到你一個浪漫嘅婚禮，仲你同我喺屋企食飯，再對唔住我都唔知應該講咩。你咩都唔使講啊，只要你以後都同我喺埋一齊，每一日都係開開心心咁過，咁我已經好滿足㗎啦。你真係唔介意？儀式呢啲嘢對我嚟講根本都唔重要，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兩個人一條心。以後無論有啲咩風風雨雨，你都要陪住我啊！我應承你，無論發生咩事，我都一定會喺你身邊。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我想叫你嚟呢度睇下間安老院啊，環境好好㗎。有冇興趣第時老咗嘅時候同我一齊搬嚟呢度住啫？唔係嘛？你自己有樓有女，老咗會嚟呢度住，關有樓咩事啫？青林啊，遲早都要嫁人，到時啊，咪係得返我一個人。我都仲有老公有仔女。哎呀，你鋪話法啦，你老公啊做生意咁大壓力，捱得咁辛苦啊，佢肯定會早走過嚟嘅。嗱，青如啊結咗婚之後啊，梗係以自己頭家為重㗎啦，咁又要照顧老公、自己啲仔女，啊，仲有要睇埋老爺奶奶先至輪到你。不過你有振邦兩公婆，你都同佢哋反埋面咯喎。咁你話仲唔係？你老咗之後啊，咪同我一樣孤零零一個人。我依家咧喺銀行做，學識咗乜嘢都要為自己嘅未來打算，所以我已經諗住咧老咗就嚟老人院住。我點都好過一個人漚喺間大屋嗰度過世。你話真係一個唔好聽，喺間屋度慣低咗啊！真係要等到人哋嚟抄煤氣錶嗰陣時先發現你出咗事啊！唔係咁恐怖係咪啊？我都唔知聽我啲客講幾多啊！又有錢有仔女兒孫滿堂啊，都要住老人院啊！我啲仔女都仲算孝順。哇！振邦啊，佢註冊結婚，你連影都冇，到都唔到喎！你好似同佢脫離母子關係咁樣，你叫人哋點樣孝順你啊？關係咧係雙方嘅，邊可以話你唔中意嗰陣時又唔要，中意嗰陣時又要人對你好先得㗎？唔該。阿叔，哦，嗰邊坐啊。好，
咁佢始終都係我仔，係你細佬啊嘛。我明啊，但呢個榮秀峰一次又一次同我哋嘅華家作對，依家又係都要同永標打官司，佢都唔知究竟想點嘅。青如，每個人都會做錯事㗎啦，點解你唔可以俾個機會秀峰咧？係羅青如，秀峰已經嫁俾振邦，亦即係一家人，有啲咩誤會你應該放低，開開心心咁食呢餐飯啊！叔，依家唔係我哋唔肯放低嘅，係就算我哋對人好，我驚人哋都未必接受。精誠所至，金石為開啊！青如，你不嬲最錫振邦㗎，當俾下面個細佬重新認識個榮秀峰啦。愛屋及烏啊，家姐。老婆，我同佢打官司，我都唔擺喺心度，你擺喺心度做咩啫？少爺翻嚟啦！新姑爺三朝回門，好掛住我咧。你啊結咗婚喺度冇嚟正經。歡迎你啊，秀峰。大家好。都係家人啦，做咩咁生我嘅？過嚟坐啦。點解坐？振邦大個仔終於結婚咯喎，應該咧就係要斟杯茶俾阿爸媽飲下嘅。係啊，秀峰，你而家已經係華家嘅人，按照習俗，應該要斟茶俾老爺奶奶。21世紀啦，唔使跪啦，斟杯茶咪得啦嚇。咁習俗禮教嘅嘢唔可以免嘅。嚟啊，秀峰，阿爸飲茶。該。阿媽飲茶。以後你自己有頭家，要生生性性、踏踏實實做人啦。阿爸呢句説話講咗幾十年啦，我都識背啦。你知我講幾廿年好啦，生性啊！應該到秀峰斟茶俾阿爸阿媽啦。老爺飲茶。乖。以後振邦就交俾你啦。奶奶飲茶。過嚟食飯。以後叫阿爸媽得啦。咁啊去食飯啦，食飯你。法官閣下，我代表我當事人，即係原訟人榮秀峰小姐，要求自我陳述。批准。法官閣下，我手持嘅遺囑係倪天行先生於2005年9月12號喺葉永康律師同汪兆芬小姐見證下親手所簽，內容係委託我做佢嘅遺囑執行人，內容全部都係倪生生前嘅意願，係一份合法嘅遺囑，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判倪永標先生所持遺囑無效。法官閣下，我手上邊呢一份遺囑係倪天行先生喺2005年9月15日喺我阿爸倪令泰先生同我阿媽盧浩月女士見證之下所簽嘅，內容全部都係倪天行先生真實嘅意願。我係倪天行先生嘅親侄，所以佢揾我做遺囑嘅執行人，絕對係合情合理嘅事。呢一份係佢最後所簽立嘅遺囑，所以佢之前簽任何嘅遺囑，包括榮秀峰小姐手上面嗰份，都可以作廢。我先係倪天行先生唯一合法嘅遺囑執行人。本席聽過雙方嘅發言，亦都研究過相關嘅證物，初步認為兩份遺囑表面係成立嘅。至於真確性方面，係有待筆跡專家研究報告先至可作出判斷。本席而家宣布，本案終於11月3號繼續審理，退庭。華生華太，你哋點睇呢單官司啊？俾啲意見啦。華家新報對華家女婿喎，華生你會幫邊個啊？係咯，今次華家呢算唔算因財失義搞內訌咧嚇？係咪真嘅？咁你同倪天行先生有咩關係啊？點解日生我揾你做個遺產執行人呢？
今次除咗係想幫倪生完成佢嘅心願之外，另外係想證明法律係公正。聽講華同心嘅關係唔係幾好，係咪真㗎？你個仔華振邦結婚註冊，你都冇去出席啊？係咪真㗎？係啊，講兩句啊！你係呢啲人嘅家事嚟嘅，問咁多做咩啫？我哋唔答呢啲問題都唔做。咁係咪真㗎？蘇媽咪，小心啊！點啊？你冇嘢啊嘛？夠啦，好對嘢。份副本我已經研究過。嗱，大家睇下呢個簽名，呢個簽名係書寫者平時簽名嘅樣式嚟嘅。我翻查過佢10年嚟嘅記錄，佢簽倪天行嘅天字嘅嗰一欄有停頓，而且好用力嘅，同遺囑上呢個簽名係一樣。總結檢驗嘅結果，遺囑上嘅簽名係真嘅。我真係諗極都諗唔明，點解個簽名會係真嘅咧？個簽名係真嘅，唔代表份遺囑係真嘅。究竟係寫咗遺囑嘅條文先呢，定係簽咗名先？如果次序調轉咗，份遺囑根本就冇效。你意思係倪永標可能用一啲唔正當嘅手法得到倪天行嘅簽名，然後再補上遺囑嘅條文落去？呢個係最有可能嘅假設，但要證明呢一點，只有倪永標佢本人同埋2個見證人。咁但係佢哋係倪永標嘅父母，而且佢哋又簽埋名咯，咁佢哋又點會走出嚟指證話嗰張遺囑係假嘅啫？咁唔通一啲辦法都冇？嗱，民事訴訟同刑事訴訟好唔同，舉證唔需要咁嚴格，即係話舉證唔需要超越合理嘅疑點，先定輸贏。邊一方舉證據得多，舉證越有力，就越有機會贏。咁即係話，只要能夠證明到天行委託倪永標做佢嘅遺產執行人係一件唔合理嘅事，咁我哋就有機會贏。證明佢哋不和咪得咯？有一個人佢講嘅嘢應該會係最有力嘅證據。有冇搞錯啊？本都係咁寫。你都知而家本雜誌嘅封面都係講緊我哋爭產件事㗎啦，你睇你咪盞唔開心。我點嬲唔緊要啊，我係擔心媽咪咋。如果俾佢睇到，佢一定嬲到瞓唔到覺。你咁猛咁燥，沖杯花椰參茶俾你講下課。自由艦銷售報告，我以為你喺度搞緊單官司啲嘢嘅。點解你好似唔係好緊張單官司咁嘅？有時間嘅，我都花多啲精神搞華字嘅嘢啦。多謝你。我有個咁好嘅老公，華字有個咁好嘅員工，真係我哋福氣。講真啦，我都唔想打呢場官司。話晒秀峰都係振邦嘅老婆，我唔想影響你哋兩姊弟嘅感情。但二叔又話秀峰信唔過，如果俾佢攞咗二叔嗰啲錢，我驚佢會向你屋企人報復。上次秀峰逃婚，振邦已經好傷心。如果再嚟多次，我真係驚佢頂唔住。佢係我細佬，你一定要同我一齊睇實佢。所以呢場官司我哋一定要贏，唔可以再俾振邦上當，差到個頭度。為咗你，為咗你屋企人，我哋會咁做。大華生，啱啱收到華生嘅電話，佢話有啲緊要事嚟唔到開會啊！呢個振邦搞乜嘢㗎？明知我哋傾緊自由艦嘅宣傳計劃，有咩緊要得過呢樣嘢先？小華，你出去先。好嘅，大華生。係咪有咩想講啊？永標，我覺得振邦應該係搞緊官司嘅嘢。聽講佢係筆跡專家，證明唔到我份遺囑嘅簽名係假嘅。佢應該忙緊其他證據。秀峰咁大個人，點解硬係唔識諗嘅咧？佢要打官司，我哋都忍佢啦。但佢唔應該拖埋振邦落水啊！搞到個嘢都做唔到。算啦，秀峰係個老婆，有咩事佢幫下手係應該嘅。永標都打緊官司，
我哋都冇因私忘公，點講都要做好自己本分先啱。正如講得啱嘅，呢單官司對我哋華資已經造成好多負面嘅影響，所以呢段時間我哋唔可以放鬆，一定要搞好自由艦嘅宣傳，提升個銷量，做好啲成績。其實我已經構思咗幾個唔同嘅宣傳計劃，你就可以睇下。二叔，大叔，做得唔錯噃，永標啊！永標難得呢段時間你都咁盡責，冇咧？你又幫阿文石搞自由艦嘅宣傳。係嘅爸。我哋嘅自由艦將會參加唔同嘅賽事當係宣傳，我點樣計你都係最佳人選。同埋你之前都幫過華資出賽，今次學成翻嚟一定得㗎。得又唔敢講，不過應該好過上一次嘅。我哋兩兄弟拍住上一定得嘅，係咪阿爸阿媽？啊？呢又係咪咩啊？阿爸阿媽，你哋冇乜嘢啊嘛？阿標，幾時再開庭啊？我同你阿媽咧幾時要去作供啊？係咯，我哋到其實要講啲咩嘢㗎？係咪要企喺個欄度俾啲律師即係唔知點咁話嚇？嗰啲做戲嘅啫。其實上庭作供好簡單嘅啫，你哋講真話就得㗎啦。唔使咁擔心喎，我咪講過咯，定啲嚟咁咪得㗎啦嘛。係咯，阿哥講啲全部都係真話嚟㗎嘛，上到庭照直講咪得咯。支持個仔我。係，知。根據專家報告，與眾人魏永標先生所持嘅遺囑嘅簽名係真確嘅。原眾人律師，你有冇異議？法官閣下，我方暫時唔想喺呢點上有咩爭議。我方會傳召證人出庭作供，證明魏天恒先生委託魏永標先生為遺囑執行人係一件唔合理嘅事。可以傳召證人啦。樂琪先生，你同魏天恒先生係咩關係啊？我係魏生嘅私人助理。咁做咗幾耐啊？12年零8個月。時間都唔短啦。嗱，據你所知，魏天恒先生喺死前嘅期間，同佢嘅侄魏永標先生嘅關係點？好壞。因為永標忘恩負義，出賣魏生，損害公司利益，魏生仲嬲到即刻炒佢。既然大家關係咁差啦，點解魏天恒仲要委託魏永標先生做佢遺囑執行人呢？根本冇可能。唔該，法官閣下，我已經問完啦。與眾人律師，而家可以盤問證人。喺今年年中，魏天恒先生曾經探訪魏令泰先生，並且同佢一家人，包括魏永標先生一齊食過飯。呢件事你知唔知啊？知，嗰日我喺外面等魏生。既然你話魏天恒先生咁憎魏永標先生，點解佢哋一齊食飯嘅？魏生係想同佢大哥大嫂食飯，唔係同魏永標。呢個係你嘅主觀諗法。嗱，如果我話係魏天恒先生因為患咗絕症之後，佢好想同魏令泰一家人，即係佢呢個世上僅有嘅親人修好關係，呢個講法你同唔同意啊？我同意，不過法官大人，我已經問完。嗰日魏天恒先生佢哋將個遺囑交託俾你，佢精神狀態係點樣？佢精神好好㗎。嗰日我同我阿爸阿媽上二叔 office， 咁佢又預備咗一份新嘅遺囑草擬書，佢話俾我哋睇下，想同我哋傾下，如果冇問題嘅話，就揾律師簽名作實。咁點解後來冇律師做見證？後尾傾下傾下，二叔突然間病發，佢好似有預感，知道自己等唔到醫生嚟咁，所以即刻一份草擬書上面簽咗個名。仲叫阿爸阿媽做見證，佢嗰陣時好辛苦，但係神志仲係好清醒。咁你知唔知點解魏天恒先生突然間要改遺囑？我知，二叔本來將份遺產交俾榮壽豐管理，後嚟佢知道榮壽豐就係放火燒華智零部件廠嘅主謀，試問一個咁憎華家，仲可以放火燒廠嘅人，點會幫二叔完成遺願？所以二叔將份遺產交俾我管理，都係合情合理。法官閣下，我冇嘢問。原眾人律師，而家可以盤問證人。你指控我當事人榮壽豐小姐放火燒廠，你係咪親眼見到？唔係，但係我哋喺現場發現一條手鏈，係屬於榮壽豐。你指我哋嘅意思係指邊個？係我華文漢先生同埋華文石先生。
既然你認定我當事人榮秀峰小姐係放火嘅疑犯，點解你唔報警？我唔係零部件廠嘅股東，報唔報警、追唔追個責任，唔係由我哋話事。不過當時我同兩位華生都認為係榮秀峰放火。我哋冇報到警，一嚟我哋損失唔係咁大，二嚟佢係我仔嘅女朋友，話晒我哋都係一家人，我唔想我仔唔開心，所以決定唔追究。但你相信放火嘅人係榮秀峰？由始至終，我哋都冇確實嘅證據證明係佢做，亦都冇人親眼睇到佢做，所以我唔能夠答你呢個問題。華生，你老實答我，你覺得榮秀峰小姐有冇動機、有冇能力做出一啲放火燒廠房咁激嘅行為啊？我唔知。榮秀峰咁憎我哋華家，係佢認為。許湛欣女士，你啱啱宣誓以如實作供，請你直接回答我個問題。係佢認為佢阿媽之所以自殺，係間接由我哋華家所造成，所以佢好憎我哋，不斷咁向我哋報復。佢點樣報復啊？逃婚嗰件事係人都知嘅，做生意嗰陣時，佢仲處處針對華哲，佢情願蝕錢都要我哋冇好日子過。所以你相信放火嘅人就係榮秀峰？係。嗰時我哋同香港一班廠家合作，成立咗汽車零部件集團，一來可以減低我哋華哲嘅生產成本，二來亦都可以推動香港嘅工業。點知榮秀峰為咗阻止我哋華哲嘅自由艦出台，佢以本傷人，買起晒其他股東嘅股份，目的就係想搞到我哋華哲執笠為止。後來佢同我個侄仔好返，而家仲結埋婚添。我諗佢以後應該唔會再咁做啦啩。講翻以前啦，華生，榮秀峰小姐願意用原價賣翻啲股份俾你華哲之後，發生啲咩事啊？咪我哋間廠俾人放火咯。你都認為係佢做㗎，係咪啊？咁又唔可以因為一條鏈一口咬定嘅。放火可以俾錢人哋放㗎嘛，唔使一定要自己親自喐手㗎，係咪？我淨係想問你，你相唔相信榮秀峰小姐憎你哋華家，憎到要放火燒你哋廠房，做出呢件事？我都信嘅。時芬，你咪怪我頭先咁講啫。你自己話啦。咁我都係講事實啫。事實咪就係你唔信我咯。唔關信唔信你嘅事啊！我一早同你講過㗎啦，佢哋兩個都唔可信，兩個都唔抵幫嘅。嗱，如果調翻轉個律師問翻我關於永標以前啲衰嘢咧，我都會原原本本咁講翻晒出嚟。我唔係要你公正嚴明啊，我係要你幫我啊！我好了解天恒，我亦都好了解秀峰。呢段時間發生過啲乜嘢，我好清楚啊。所以我知道秀峰講嘅嘢全部都係真話。頭先你有我眼白白咁睇住嗰個人喺度擘大眼講大話，你知唔知道我幾猛啊？咁啊係，你同魏天恒咁耐，有邊個夠你清楚得過個真相啊？咁講係咩意思啊？呢句真係你嘅心底説話係咪？咁你點解之前要喺度扮大方啊？你今日從來都唔信我。小芬，唔係我信唔信你嘅問題啊！你都知啦，呢份遺囑已經搞到我哋華家家嘈屋閉啦。咁你俾我對佢有少少不滿都得啩？我二叔當然喺份遺囑度講明我點樣處理不遺產，係將大部分嘅資金注入華哲汽車。佢咁樣做係希望為中國汽車工業出一分力。除咗呢樣，魏天恒先生仲有冇其他心願呢？冇。你肯定？冇。咁又係，如果有，一早已經寫喺遺囑上啦。不過你講過，佢一早已經打份遺囑草擬書噶啦，係咪？法官閣下，就係呢點，我要傳召另外一位證人出庭作供，佢要證明魏天恒先生唔止淨係得一個心願嘅啫。汪小芬小姐，你係榮秀峰小姐手持遺囑嘅見證人係咪？係。咁請問你同魏天恒先生係咩關係呢？我同佢曾經係男女朋友嘅關係。我同佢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同居，咁但係後來我哋分開咗，直至到我知道佢有病，咁我搬翻嚟同佢一齊
陪佢同埋照顧佢。既然你哋嘅關係咁親密，咁你有冇聽佢提及過喺遺產處理上嘅事宜呢？有，佢曾經話過要將佢部分嘅遺產俾我，但我拒絕咗。咁呢件事，榮秀峰小姐同埋樂琪先生都知㗎。咁所以最後佢將遺產交俾榮秀峰小姐管理，主要咧就係想佢嘅遺產可以注資喺華捷汽車，咁同埋仲有佢會定期俾生活費倪令泰先生佢哋一家，咁同埋仲有部分咧就係關於佢名下公司嘅運作。不過佢有一個心願咧係冇寫低嘅，就係佢要求榮秀峰小姐一定要照顧我。點解佢唔將呢個心願寫喺個遺囑度呢？因為律師話我係遺囑嘅見證人，所以我唔可以同時係受益人。唔該晒。倪先生知道汪小姐一定唔肯要佢嘅錢，所以索性叫佢做遺囑見證人。不過佢千叮萬囑咁同我講，佢話如果汪小姐有咩需要，我可以不受限制咁動用佢所有遺產去幫佢。因為汪小姐係倪天行先生一生人裏邊最愛嘅女人。據我所知，倪生即使同汪小姐分開咗，但佢一直有派人留意住佢，直到倪生發覺自己患咗絕症，所以先忍唔住叫汪小姐同佢喺翻埋一齊。汪小姐終於俾佢打動咗，就搬翻去同佢一齊住，陪佢行埋人生中最後一段路。如果我話倪天行先生喺臨死前最愛嘅人就係汪兆芬小姐，你同唔同意？同意。所以喺倪天行先生嘅遺願入邊，根本就冇可能冇汪兆芬呢3個字。無論點，佢都會諗盡辦法，用盡所有途徑去表達佢對汪小姐嘅愛。但係倪永標先生竟然對呢一件咁重要嘅事一啲都唔知道，根本就完全唔合理。所以我好肯定喺倪永標手上嘅遺囑根本就唔係倪天行所寫嘅。唔使咁冇心機喎，真金不怕紅爐火，邪不能勝正。我相信正義真理一定企喺你嗰邊。你仲有細伯伯母做遺囑見證人，點講佢哋都係你阿叔嘅親阿哥大嫂。就算今日榮秀峰暫時佔咗上風，但我相信法官遲早都會判你贏嘅。我而家就係擔心佢兩個老人家幾廿歲，冇咩見過世面，到時俾個律師錯幾錯講錯嘢就慘啦。今日仲講咗咩照顧汪兆芬嗰件事，根本都唔係 point 嚟嘅。我都唔知嗰個榮秀峰仲有啲咩陰招未出，陣間俾佢攣都講翻直，我係有理説不清啦，俾佢咁樣得逞。好人當賊辦，呢個世界有陣時就係咁畸形㗎。喂，唔係喎，既然佢哋知道你阿叔咁多嘢，咁你都唔可以翹埋雙手咩都唔做㗎喎。你係話我要查多啲叔嘅嘢？梗係啦，打官司嘅嘢，梗越多料越着數㗎啦。你個反骨仔，你講咩？我唔識到你咁好，你竟然咁賣榮秀峰佢啲身家，你收我幾多錢？好冇？你係咪批人？倪生點算榮秀峰啊？識咗佢幾耐啊？會俾個身家佢？你擺佢同佢夾埋？倪生上緊頭天嗰陣已經榮小姐㗎啦，後來仲當咗徒弟，咁算唔算理由啊？咁汪兆芬咧，佢看護嚟嘅咋？二叔要照顧佢。倪生最愛嘅人係汪小姐，人都死咗啦，有幾愛啊？你講啊？有，倪生仲要求汪小姐幫佢留一條血脈，咁算唔算證據啊？你講咩得㗎啦？反嘅嗰個係你，你再嚟天堂咧，我下次一定打斷你隻腳。食多啲嘢啦，為咗打官司，你成個人落晒鹽。冇胃口啊，唔食啦。秀峰又係嘅，打官司咪打官司咯，使乜將屋企嘢講晒出去嘅啫？本來拉叔拉心都好翻㗎啦，佢又將拉心同二叔嗰啲嘢講埋出嚟。我驚啲狗仔都冇嘢寫咁，爭產已經夠難聽㗎啦，依家仲加埋三角戀，講到尾都係嗰個榮秀峰。家姐，我講咗好多次，秀峰唔係為咗報仇，係想幫我哋咋。佢講啊嘛。佢唔會講大話㗎。你話佢唔講大話，咁你而家即係話永標講大話啦。好啦，阿蘭姐，係，嗱啲3個位，哦，問齊啦。邊個講大話自己心知肚明？
拉叔，有嘢同我講啊！嗱，唔好再問我幫邊個啦，我已經覺得你哋好煩。拉叔啊，我知你對我仲有啲偏見，但係有件事我一定要同你講。其實二叔都有吩咐過我用啲遺產去照顧拉嬸。喺庭上面你又唔講，唔好再兜圈啦！有咩你講清楚。二叔曾經要求過拉嬸幫佢留種，我寧願單官司書我都唔可以講出嚟。我而家同你講，我係因為驚明秀峰為咗贏官司，唔知用咩手段逼拉嬸將呢件事講出嚟，到時成個華家就冇晒面。你有時間嘅，好地同拉嬸傾下。咩啊？你做咩事抄我啲嘢啊？永標講嘅嘢係咪真嘅？永標同你講過咩啊？魏天行臨死之前揾你幫佢留種，有冇啲咁嘅事？有，不過唔怪得知你走去做婦科檢查啦。呢個魏天行自己死就好啦，做咩要幫佢留種得㗎？仲想生個仔出嚟害人啊？我問你，你係貪佢財產，定係真係愛上佢？講乜嘢啊？你口口聲聲叫我信你，原來你一直都當我係傻仔，咩陪佢最後一程，搬去佢度住，為咗方便照顧佢，呢啲全部都係藉口。我而家明白，點解你一路都想明秀峰贏呢場官司？原來你根本係貪呢個衰人嗰筆遺產。我睇唔起你汪兆斌。